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去紙上談機嘅 channel，我係 No。咁今日嚟呢個電腦101上網自由人系列啦。咁呢個系列係主要講下網絡相關嘅基本知識嘅。咁今集就係會講下手機電腦點樣上網啦。咁5G、4G 啊、WiFi 呢啲名詞又係啲乜嘢嘢嚟嘅咧？因為呢啲係上網絡嘅基本知識嚟嘅，咁就一定要。如果你對於之後嘅話題有咩興趣嘅，都係要知道嘅。咁 part one 先啦。咁咩係互聯網呢？咁互聯網因為大家成日講上網啊嘛，上網個網就係互聯網啦。咁上網咁其實就係咧，你有好多人個，咁就有好多個個體啦。咁大家你要 connect 人哋，聯繫人哋，咁你就要大家互相連接。咁其實呢樣嘢已經係互聯網嘅。咁只不過呢個聯絡方式咧，佢係經呢個網絡世界嘅啫。咁就唔係經書信啊呢啲嘢。咁好啦，咁平時大家聯繫其他人嗰陣時，係邊呢條線係邊個提供嘅咧？咁如果你現實世界 send 信俾人嘅，咁就會有郵局啦。咁網上世界係邊個咧？咁就係網絡服務供應商，咁 ISP，咁就 Internet Service Provider。咁通常咧會有兩個供應商嘅，咁就各自負責一個人啦，咁樣樣。咁當然可以同一個供應商嘅，如果大家都係用同一間公司，咁咪會同一個供應商咯。咁網絡服務供應商嘅，咁其實大家成日見開嗰啲咩 BN 啊、乜乜 T 啊、Smart 乜嘢啊、某個數字啊，其實呢啲都係叫網絡服務供應商嘅。好啦，咁好快咁下一 part 啦。假設你想 send 一個信息，咁要點做呢？會有兩種情況嘅。第一種叫 P2P，咁 P2P 係咩？就 peer to peer。簡單啲嚟講咧，就係你直接俾對方。第二種咧就係伺服器，咁就例如 WhatsApp 咁樣樣。咁你首先 send 個信息俾 WhatsApp，然後個 WhatsApp 咧就再將你幫個信息 send 俾你要 send 去嘅人度。咁好啦，如果你有好多個人點算啊？咁如果你係用 WhatsApp 呢啲嘅話，咁首先你會照人都係 send 俾 WhatsApp 先啦。咁然後個信息咧就會經 WhatsApp 派俾唔同嘅人嘅。咁你見到如果下面嗰度係一次嘅 send 俾幾個人嘅，大家都係可能同一間屋企咁樣，可能同一個屋企家族咁樣樣嘅。咁佢就一次嘅 send 晒俾你，send 一個人都可能流量大啲咁樣樣啦。咁如果 P2P 喎，咁變咗就會好似呢種情況咁樣嘅，就將個信息逐次咁樣講，每一次咁 send 幾個出去，send 俾唔同嘅人咁樣樣。咁呢種做法咧就會慢啲嘅，但係私隱度就會高啲啦。咁大家平時用開咩 WhatsApp 啊、Signal 啊、Line 啊、IG 呢啲咧，其實都係屬於中間有個 server 嘅類型嚟嘅。咁就基本上好少會用到 P2P 嘅，因為真係幾慢下嘅，而且個選項都唔多啊。咁大家要知道一樣嘢，首先就係你俾嘢人嗰陣時咧，假設你係紅色嘅話咧，咁你係就叫 upload 個動作叫做上載上去，咁就 upload 上去啦。咁如果你係黑色嘅，咁你就係叫下載，你呢個動作叫下載咁樣樣。咁大家要記住呢個詞啊，因為基本上成日講啲網速咧都會用到呢樣嘢呢兩個字。咁咧，如果頭先結合翻頭先所講嘅嘢，有供應商呢樣嘢嘅話，係 ISP 呢樣嘢嘅話，就係首先你如果有個信息想 send 出去嗰陣時咧，你首先經一個服務供應商啦，上載俾個服務供應商，個服務供應商即係提供啲服務俾你啊嘛，咁你就可以 send 咗個信息俾 WhatsApp 嗰度。咁當然 WhatsApp 可能佢都有佢自己服務供應商嘅咁樣樣，即係你可以想象下，你如果WhatsApp 唔係科技公司嚟嘅咩？點解佢有自己服務供應商嘅？
好正常嘅，因為佢唔係科技公司嚟嘅咩？咁因為佢唔係網絡公司嘛。如果佢係網絡公司，咁可能佢自己有自己嘅網絡服務供應啦。咁但係 WhatsApp 應正常講就唔係啦。咁大家可以想像下，如果我哋今次呢個唔係 WhatsApp 嘅，係可能純粹係呢個百佳嘅網上超市咁樣樣嘅。咁百佳網上超市未必有自己網絡服務供應商噶嘛，或者可能 HKTV Mall 咁樣樣都係其實同樣邏輯嘅啫。咁可能佢就會有自己服務供應商，咁就甚至佢可能有陣時有啲公司會有多過一個服務供應商作為後備啊，或者分流咁樣樣嘅，都唔出奇嘅。咁就 WhatsApp 之後再用翻佢自己服務供應商，再提供翻俾目的地嗰個用家啦。咁個用家就要下載翻嗰啲信息啦。咁就個動作就係咁樣樣啦。咁好啦，咁就講下屋企上網同埋出街上網咯。咁首先大家要知道啲5G 啊、4G 啊、LTE 光纖 WiFi 咩5GHz 呢啲係乜嘢乜東東呢？咁大家平時講開 LTE、4G、5G 咧，就係第幾代行動通訊網絡？咁3G 第三代啦，4G 第四代啦，5G 第五代嘅。比較特別少少咧就係 LTE。LTE 就係叫 Long Term Evolution 啦，咁中文叫長期演進啦。咁通常就咁叫 LTE 算噶啦。咁 LTE 係乜嘢嚟嘅？最初頭嘅，如果好簡單咁講咧，LTE 其實係3.9G 咁樣樣嘅嘢嚟。但係呢個係其實一個係冇一個正式名稱嘅，甚至佢個標準都唔係好嚴格嘅，因為佢唔係一個正式嘅代數嚟嘅。類似你可以理解為一個花名咁樣樣，而且本身佢第幾代行動通訊網絡其實都係一個名嚟嘅啫，係啦咁樣樣。咁去到後期咧，咁其實 4G 咧有啲人都叫做 LTE-A 嘅，個 A 就 stand for Advanced 進階，即係 4G 就變咗進階長期演進啦。然後 LTE 就即係變咗有兩個 LTE 啦，就會有呢啲情況咁樣發生嘅。咁簡單嚟講，其實係名嚟㗎啦，就係咯，可以同個速度冇絕對關係嘅。咁好啦，跟住就 WiFi 啦。咁乜嘢係 WiFi 呢？WiFi 就係無線區域網絡技術。咁區域講明區域咧，佢個區域其實係好細嘅啫，通常係可能你屋企啊呢啲咁嘅細範圍嘅啫。咁當然，如果你話咩我大學有 WiFi 喎，周圍都係 WiFi，因為佢係由好多個 WiFi router 組成嘅。咁所以佢先可以覆蓋到好大嘅範圍。如果你係住村屋啊，咁可能你更加都知啦。有陣時會利用一啲 mesh WiFi 一啲衛星機咁樣樣嘅去擴展呢個 WiFi 嘅網絡。咁呢個就係最基本一啲 WiFi 名先啦。咁左手邊就係個世代名稱啦。咁依家暫時市面上用到最新嘅就係 WiFi 7，咁就叫 B 嘅英文字嘅。通常你見到可能 B 撚住一堆數字咁樣，就係代表佢係 WiFi 7，然後佢係有某個速度咁樣樣，或者某個型號咁樣樣。咁你見到啲 WiFi 呢樣嘢，佢唔係每年都有新嘅。咁暫時嚟講都係4至5年啦。呢近排就係、是、咁，你見到可能2028年呢，咁就有 WiFi 8啦。咁比較咁大部分人應該係用緊 WiFi 5至 WiFi 5或者 WiFi 6啲嘅。咁如果 WiFi 6咧有個特別咧，就係 WiFi 6E。6E 係咩咧？就係佢延伸頻段嚟嘅。個延伸頻段就係會六 G 第6 GHz 啦，咁樣會講下嘅。咁6 GHz 部分你要睇下你部機實唔 support 啦，同埋佢比較遲少少出嘅，咁佢2020年先出嘅。咁通常你個 WiFi router 如果就咁寫 WiFi 6嘅話，咁代表佢就係得2.4同埋5 GHz 呢部分嘅啫。咁如果係有6 GHz 呢個頻段嘅話，就 AXE 咁樣去寫嘅，或者 WiFi 6E 咁樣去寫。咁都係少少建議，要係咁依講下先啦。咁正常嚟講都係有新用新㗎啦，唔好因為就係真係貪小便宜，即係特別貪平買呢幾百蚊，原來佢係嗰啲 WiFi 4嘅倉底貨，係我係有朋友試過係咁樣樣嘅。
唔建議啦，但係冇強制性嘅。咁講下個工作頻段咧，咁就係頭先講嗰啲2.4啊、5啊、6GHz 呢啲啊。咁有咩分別咧？工作頻段越高，咁佢嘅速度就越快，而且越難干擾。即係你越多裝置嗰陣時咧，都佢可以處理到越多裝置。咁2.4係最低嘅，即係可能10部機咁就滿㗎啦。咁可能6GHz就可能你同一個範圍內，你有幾百幾成100部都冇問題添。咁樣舉個例子咁樣樣。咁當然啦，佢都有缺點嘅。咁佢嗰個工作頻段越高咧，佢個覆蓋範圍就越細，而且佢繞場同埋穿透能力都越差。咁就睇你嘅需要啦，去買邊類型嘅 WiFi router。咁正常嚟講，大部分 WiFi router 咧都有2.4同埋5GHz 嘅頻段嘅，係新一啲嘅 router 咧，或同埋高級嘅 router 咧先6GHz 頻段嘅啫。咁大家如果對而家仲未清楚嘅，咁就係5GHz 係一個工作頻段，同5G 係冇關係嘅。咁係啊，所以咧 WiFi 同5G 咧係冇直接關係嘅。咁有少少小知識啦。咁另外一樣嘢叫 WiGig，係啦。咁其實係一個60GHz 嘅無線網絡嚟嘅。咁呢個咧正常人係用唔到嘅，係一啲企業基本上係一啲企業用嘅或者好進階嘅網絡，有好進階嘅網絡需求先會用到嘅啫。咁仲有就係 WiFi Hello 啦。咁佢就再低頻啲嘅，仲低到我頭先講嘅2.4嘅。咁但係你平時用開嗰啲手機咧，係完全唔 support 呢兩個頻段嘅。咁通常下面嗰個咧就會用開，可能佢啲農場啊，一啲農作物，一啲叫智能設備咁樣去管理，可能灑水啊咁樣樣，或者係一啲緊急聯絡方法咁樣樣嘅啫。咁依家講下屋企上網啦。屋企上網通常有兩種啦。咁依家講緊光纖先啦。咁假設你想睇 YouTube，咁點做呢？首先個 YouTube 佢自己供應商，如果佢冇嘅話，咁就要揾另外一個供應商，咁就 send 俾佢你嗰個供應商先。然後你個供應商咧，俾你個光纖口嗰個 modem 或者 modem，睇下你中意點讀。然後咧，你個 modem 咧就會再出條線俾你個 WiFi router。咁呢個 WiFi router 咧就可以選擇用有線或者無線嘅方式去連接啦。咁就係咁樣樣。咁當然個供應商去到你屋企係咪全程都係光纖呢？有機會唔係嘅。香港嚟講呢，只要你新樓嘅話，正常嚟講呢都係全程光纖。但係如果你有翻咁上下年歷史嘅話，咁就有機會未必嘅。或者要係你外國咁樣嘅，住喺外國嘅，或者其他地方唔係香港嘅，就有機會唔係全程光纖嘅，可能淨係去到你屋企棟大廈嘅啫，或者你個區嘅啫咁樣樣。咁第二種就係近排呢幾年比較興嘅5G 同埋4G 屋企上網。咁佢有咩唔同呢？都係俾條片俾咗你個供應商先啦。咁你個供應商咧就會俾條片 send 條片去你個信號塔，個信號塔咧就 send 落去你個5G 加 WiFi 路由器。通常係呢種嘅，好少會分拆嘅。佢哋啲 router 即係唔會好似頭先咁樣光纖合一個，然後 WiFi 一個。佢呢啲通常係你要特登買一啲有 5G 或者5G 嘅 WiFi 路由器嘅。咁你記住 WiFi 同 5G 係兩樣嘢，所以點解要有個加號？因為係兩個功能嚟嘅。咁之後再用有線嘅方式或者無 WiFi 嘅方式 send 翻去俾你啲裝置度咁樣樣。咁好啦，出街上網咁就都係用 YouTube 嚟做例子啦。YouTube 俾翻你個供應商，咁個供應商咧就 send 條片俾唔同嘅信號塔，咁睇情況，咁佢就 send 俾你啲裝置啦。或者如果你好似你係用開 WiFi，你可能去到咁樣去緊旅行嘅，咁你用緊 WiFi 蛋嘅，咁佢會俾個熱點咧，即係右手邊嗰嚿圓圈嗰嚿嘢。
然後個熱點再 send 翻落你部手機，咁樣樣呢啲情況嘅。咁咧，如果咁，因為平時4G 嗰啲，你嗰啲係平時會移喐緊噶嘛。如果唔係，佢都唔會叫行動網絡啦。咁咧，佢嘅做法就係咧，咁點解你可以唔會斷線咧？就因為佢你一移動咧，佢就會幫你自己切，當佢會自己切換噶啦。特別係 detect 到你嘅信號唔夠啊，咁佢就自己換噶啦。其實你唔需要去做任何唔需要做任何動作嘅。咁當然你始終因為你有 cut 線同埋再連接過，你唔多唔少都會比起有固定嘅網絡，即係屋企上網個穩陣程度一定冇咁高嘅。除非你keep 住坐喺條街度坐喺度用手機，咁就會好啲嘅。咁好啦，我哋而家逐結合翻講咗嘅嘢。如果你係紅色人，你想上載一條片，可能一張相俾你個朋友，然後你個朋友係用緊電腦嘅，咁點算呢？假設你係用緊5G 寬頻嘅，咁你首先你個張相就會 send 咗俾你個 5G 同埋 WiFi 嘅路由器先啦。咁呢個路由器再經呢個信號塔 send 翻你俾你個供應商，然後個供應商再 send 翻俾去 WhatsApp 俾網絡供應商。咁咧，咁個供應商再 send 翻去 WhatsApp 收到啦，就再 send 翻去俾佢自己供應商，佢自己供應商先至再將呢個請求再 send 翻去你朋友嘅供應商，最後第三個供應商 send 落去佢光纖盒度啦。假設佢係用光纖，個光纖盒再有條線冧翻去佢個 WiFi router，咁最後個 WiFi router 先再 send 翻落佢部電腦，咁個過程就係咁樣樣啦。咁假設如果當中有任何一條線都唔咩，好似啲情況，突然間一條線斷咗喎，咁其實呢個過程就會死咗啦。咁簡單嚟講，其實佢有好多可以出錯嘅問題嘅。你如果可能有其他情況，例如你個 WiFi router 壞咗，個光纖盒壞咗，甚至佢 WhatsApp 死咗聲，其實你都 send 唔到任何嘢俾你個朋友噶啦。咁所以咧，你如果有陣時突然間上唔到網咧，有陣時你可能要試多幾樣嘢去揾翻究竟係邊度嘅問題，咁樣樣嘅。咁舉個例子，呢個情況就係條線斷咗啦。咁可以點樣試法咧？例如你可以用下 YouTube 啦，用下 Facebook 啦。就唔因為你用 Facebook、YouTube，你唔係 send 嘢俾你個朋友嘛，佢就唔經公嘢相思嘛。嗰條線嗰部分咁佢就唔使理噶啦。咁如果咁冇問題，咁咪唔係你嘅問題咯。咁但係如果係你嘅供應商出事嘅，咁變咗其實你做咩動作你都係做唔到嘛。咁你就可以咁樣篩選啦。咁今集就去到呢度咁多先。咁如果有咩問題可以留言，中意條片嘅嘢俾個 like。咁我哋下次再見。